我邊條怪怪？係咪呢條怪怪喺度等緊喎？我周圍走呢條。哇！多咗條，哇！多咗。追住啲魚係有，睇下有幾多隻啊？1、2、3隻，隻海豹，每個人都係有受過呼吸嘅，不過佢哋可以自由控制自己鼻哥嘅呼吸。它需要鼻輪同埋鼻哥等到上水之後再翻返一個新鮮空氣，所以佢哋瞓覺同餵養嘅時候都需要到陸地或者冰塊上面休息㗎。Octopus sees food with their lungs, but they can control their nostrils, closing them in underwater to stop water from getting in. That's why the little ones are not alone on land. 它們和人類一樣是用肺部呼吸的，不過可以通過閉口開合，在水裡面會自動閉合，避免海水進入。所以它們在睡覺或看門的時候，就需要到陸地或海邊上休息。喺呢度，我哋嘅巴海豹帶住美美嘅生活，但係喺野外嘅大豹就要面對。海豹隻手咧就短啲嘅，海獅咧嗰隻就可以咁樣。係咩？人餵咯，唔係佢我嘅餵。好蠢啊佢！佢擒唔到上去？哎，大狗去！哇！好窄喎已經，放。排隊啊！排隊先媽咪講。過嚟。等陣先。我 waiting 等媽媽嚟，我遞俾媽媽。你企度，你企度。